各位家長大家好啊！唔知你有冇試過咧，小朋友放學翻到屋企嘅時候咧，突然間心情好差，喊得好犀利喎。當你問佢喺學校發生咩事嘅時候咧，佢似乎都唔願意去透露喎。嗱，今日咧要同大家咧分享咧冷靜情緒嘅3部曲。首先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心法先，就係先處理心情，後處理事情啊。心情處理唔好咧，事情都唔會處理得好嘅。第一步咧就係先同佢一齊冷靜情緒。你可以去講喎，媽咪留意到今日有啲事情咧，似乎令到你都唔開心，不如我哋一齊去冷靜咗落嚟先，你就可以慢慢引導小朋友咯。喂，會唔會都去飲啖水或者洗個面，可能都會幫得到你嘅喎。好啦，慢慢地，如果小朋友開始心情有緩和嘅時候，譬如你觀察到由10分唔開心去翻7分嘅唔開心嘅時候咧，你就進入第2部曲啦，就係咧嘗試同佢去溝通咯。你就可以問一問小朋友啦，有冇覺得心情好翻啲㗎？我知今日有嘢令到你唔開心，可唔可以都同媽咪傾一傾啊？如果小朋友個反應係正面，亦都願意講嘅時候咧，恭喜你啦，你就可以咧了解下到底咩事，就係 keep 住佢啦。咁呢一刻你需要做嘅嘢咧，就係你要打開你隻耳仔，主動去聆聽小朋友嘅困難喺邊度咯。第3部曲就係同佢一齊解決問題啦。當小朋友同你講完件事之後，你了解到原來小朋友今日唔開心係因為英文默書唔合格，佢亦都好擔心之後會唔會應付唔到英文科㗎。喺呢一刻咧，你就不妨咧可以同佢講啦，媽咪知道你好擔心自己應付唔到英文科，可唔可以都同媽咪分享一下，到底英文科係邊個位你覺得最困難㗎？到底係讀字好困難、串字好困難，定係抄寫嗰方面你覺得好困難㗎？然後我哋就住小朋友嘅困難，嘗試咧就係對症下藥咁去幫佢啦。以上講呢3部曲咧，其實可以活用喺咧好多一啲場景底下去冷靜小朋友嘅情緒嘅。但係最緊要一個心法咧，就係記得一定要處理好佢嘅心情，然後再同佢一齊去解決問題啊。好，最後咧就係做一啲預防性嘅嘢咯，就係如果下次當佢唔開心嘅時候，會唔會都有啲 signal 話到俾你聽，你可以點樣去幫佢㗎？譬如你可以同小朋友溝通咯，就係喂，如果下次你唔開心嘅時候，可唔可以有一啲提示或者信號可以提醒阿媽咪，讓到媽咪主動去關心你啊？好啦，我哋聽一聽小朋友有咩選項先。如果佢真係諗唔到嘅時候咧，呢度都有啲配方嘅。譬如咧，你可以提佢，喂，會唔會都舉過一張紅色嘅紙俾我知道你唔開心？又或者會唔會都攬住一隻公仔，讓媽媽都知道咧，嗰隻一攬嗰隻公仔嘅時候咧，媽咪就要主動幫你啦。係啦，一旦你同小朋友咧溝通到有一啲共識或者信號嘅時候咧，當下次小朋友唔開心嘅時候咧，咦，你就知道，喂，佢似乎舉高張紙，佢經歷緊個唔開心嘅情緒，咁你就要用翻頭先分享嘅3部曲去幫佢啦。我就係其中一間小學嘅駐校社工李 Sir 啦，咁喺前線度咧亦都有豐富嘅經驗啦，亦都做好多一啲家長講座嘅。日常咧就係處理好多咧家長同埋小朋友之間嘅一啲親子危機同埋衝突啦。呢個頻道咧就絕對唔係教你做一個完美嘅家長，但係希望咧就透過一啲錦囊同心法咧，就去讓你哋走少一啲冤枉路，拯救翻一啲親子關係嘅。不妨咧 like 同埋 follow 我頻道啊！我入邊咧定期咧就會出一啲片咧，同大家分享咧一啲親子管教同親子相處嘅一啲錦囊啦。如果你都覺得呢一刻有邊啲親子難題係你覺得好難解決嘅時候，不妨喺留言區嗰度話俾我聽，可能下次我就會講到你關注嘅課題噶啦。今集嘅時間去到呢度先，我哋下集再見，拜拜。